咦，有鮮花喎！係啦，收到鮮花，係啦，張文啊，聽聞咧，我喺呢個社交平台嗰度收到風，我都有啊！嗱，我喺社交平台嗰度收到風咧，應該係你啲 fans 講嘅。你今個月生日喎。係。大家講俾我聽，大家講俾我哋聽係幾多號啊？24號生日。係啦，咁不如咁啦，大家咁人齊，我哋同埋張文提前過生日好唔好啊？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今日仲有一位嘉賓咧，佢係同一日生日嘅喎，唔係同一日生日，係今日生日。今日生日。係今日生日係我哋嘅周太啊，最有福氣嘅周太啊！不如咁啦，咁人齊，我哋同埋張文同埋周太一齊唱首生日歌，送俾佢哋兩個好唔好啊？好。好，生日歌音樂起，你哋嘅指揮棒舉起身一齊嚟，係自同張文過生日啦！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好，多謝晒呢個時間到我哋嘅大合照時間，大家請埋位。係啦，咁我哋正面影一張先係咪啊？正面影一張先，好，我哋往前一步。